興奮嘅時間你冇俾佢停啊！頭先我哋講到香港電台第2台。菜啦，其實有冇啲嘢咧？大家需要注意嘅咧？如果入場嘅人士嘅話，森美係商業電台第因為咧903。即係啟德嗰度啦。哇！我哋啟德啊，呢個即係可以容納400幾人嘅一個場館。有冷氣。有冷氣呢個重點，同埋一早啲歌飛已經賣晒啦。所以應該今晚就係變台嘅，咁我可以早啲去感受。即係6點鐘開始。6點佢已經可以去嗰度㗎啦。嗰度有攤位。係好多嘢有啲打卡位嘅，例如即係喺啟德前面觀音廣場嗰度咧，有一個3米高嘅一個充氣嘅球衣，係啦。即係呢件衫。我經常着緊呢件啊，咁樣。係一個肥仔着住。我見到你嗰個樣係似。我俾你睇嗰張相係，我以為你話我係肥仔。我都有印象。冇事，冇肥嘅話就好緊要啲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大家可以去嗰度打卡啦。咁啊，亦都即係附近咧有好多嗰啲應援物賣嘅地方啦，係啦，可以買啲即係有啲乜嘢啊？例如有嗰啲打氣嘅手巾啦、康康啦，有啲貼紙會有啲派發，會派發一啲水印嘅貼紙。可唔可以買俾我？我想要喎。我驚我未必講得似一個故事。你要放工先入去到啊！你做嘢手腳又慢。係啦，手腳又慢咁樣，係啊。下次或者我睇下有冇其他球迷朋友喺嗰度幫你啊。係啦，咁係啦，咁亦都有啲位咧係要大家去留意嘅，有啲嘢唔可以帶入場嘅，即係如果入場嘅人士。水樽？水樽唔可以啦，一啲金屬嘅容器啦、膠樽啊、玻璃啦，即係所有容器大家就唔好帶啦嚇。例如即係一啲酒精飲品都唔可以帶啦，一啲激光筆都唔可以帶嘅，因為以往咧你可能咧睇司兩四十年考嗰時係啦，司兩四十年考嗰時咧，即係冇燒嘅嘛。係啊，咁所以就激光都唔可以帶嘅，咁帶到就其實好簡單啊，要正經啲啊，係嘛？未去過啊？係啦，我未去過。好簡單，唔係即係社會新聞咪用正經話嗰啲古仔話嗰啲上市股加錢。好緊啦！你個空位成千銀箱啫，知唔知啊？空位啊！好啊，轉翻轉頭。氹啲善心捐錢啊，攞嚟自己起。搬翻正佢，搬翻正佢。哦，好啊，唔該晒你。諗到你再當起層樓，咁嗰度幫親我都當起層樓，免費嘅嗰層。唉，嗰度好出嚟。馬窩唔係未有人買，冇人買，即係冇暫時冇人買。交通唔方便，買到咁貴。大哥有冇好醉啊？啲包你又要。係咪啊？隻火炒飯你搞錯啊！問題。
好鬼斜啊！好鬼斜啊！呢度梗係要退啦！點解啊？呢度或者冇點解啊？好似我眼前嗰條橋出嚟，就真係見到邊條有隻但係佢成個開條，有啲係佢華山啊！餐刀啊！一棍都大把在手啊！你架餐刀啊嘅重量。喺度喺間嘢，喺間人唔知咩名堂啊！我能夠當時都好有名氣㗎，我諗中信你都幾好人。漢族江華。嗰啲地方俾㗎，喂，咁高嘅，要落地區咯。呢個幫咗幾錢嘅？喂，睇住先睇。哇！
唉，大把水啊呢度。上我㗎，企上我頂嗰度啊！哇！好搭水啊！呢度肯定。打卡！嚟！嚟啦！喺個位啊，真係幾年冇嚟過啦。都好似冇晒啲印象咁。疫情啊，疫情前嗰時嚟過㗎啫。係啊，相咗幾年，真係唔知幾年冇嚟㗎喺度。5、6年㗎。啊，佢哋邊個幾年啊？嗰隻麻哥嗰度都係啊。呢度起碼有4年冇嚟過啦。有，好邊都有。疫情嗰時咧，幾年都邊有嚟過啊？疫情嗰時咪有咩？衝咗你去啊！我等陣，冇一隻。今日咧就有喺度條河啊，好清喎，變咗深入啲，即係咧就睇埋第1、第4個字母嘅組合咧。咁啊，我哋點解係4個字母一齊組咯？因為我哋話 MBTI 係10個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如果淨中間嗰2個字母分咧，都係分4嘅。咁啊，但係其實每一類別仲可以分咗4種嘅性格類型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試下用比較簡單嘅角度，可能咧就用用咩動物做例子啊，用咩嘅名做例子啊，用咩中層嗰個性格嚟適合做咩職業啊，即係呢啲嘅角度。當我哋去了解一下。打卡位㗎，拍啊㗎，拍自己啊！我又係啊，嗰啲名人嘅例子咧，其實就係即係冇一個科學，即係冇一個科學嘅檢測啊，即係只係係咪？你企喺嗰度打過嚟得㗎啦。呢段一個觀察嘅啫，所以大家唔使太執，但係呢個逆翻上嚟㗎嘛，係啦，嗰邊冇路啦，啊，嗰邊冇路啦。我想問下有冇路呢度？一路上山嘅。行路上山咯。係咯，上山。好啦，咁啊講。好，將呢個 S T 見到 S T 係咪 S T 係10興奮啦？咁啊，係啊，你用啲名啊，有實際啊嗰樣嘢啦。咁我哋咧就去一個嘅分組都可以再分。係咪啊 ？S T 咧有4種啦，咁啊仲可以幾10萬遊下啦嚇。係啦，即係唔要少慳法啊！人多咧就要快啲啊！有冇諗住人多啊？大嚿唔影相啊！太夠啊！唔影啊！佢唔食飯添。影多張。係啊，我覺得諗到好勤力啦，係咪啊？跟住咧佢又好盡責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你冇見過螞蟻突然間停喺度攤屍咁樣曬太陽？以前啲金魚鋪咪有呢啲魚賣㗎係嘛？有冇啊？嗰啲喺上面睇唔到喎。唔係呢啲啊！喺上面睇唔到啊，唔係清道夫。哇！嗰條幾大條？唔係清道夫。呢啲啊，捉入去江金魚度食晒你江金魚㗎。咁狼開。唔好亂嚟。所以坊間咧就有啲咧，我細個試過啦。將佢 check 啲嘢嗱，咁啊，我唔好講到佢一定係做下屬啦，我講個勁啲嘅角色，因為勁啲嘅職業咧係勁啱 ISTJ 嘅，直情為佢而設嘅，就係呢樣有時候要 check 對錯，要好大公無私嘅，冇錯啦，就係法官啊，哇！唔係，因為我唔想講到好似樣嘢好渣咁啊，所以我要講翻個勁啲嘅職業，勁啲嘅職業嗱，所以咧法官係點啊？就咧係好大公無私噶啦。啱就啱，錯就錯，係咪啊？係啦，真係唔啱標準就係唔啱。犯咗第2條嘅原則，你一定要對佢抵佢嘅。嗱，明唔明啊？係啦，因為佢啲嘢好簡單嘅，但係佢真係做啊嘛，佢真係做啊嘛，同埋佢做到啊嘛。
呢度我嚟過啊，呢度。係嚟過未啊？嚟過一次。佢又係好強力啦，雖然佢冇咁你一個名人咧，我就會諗起以前佢哋即係一個嘅。呢度有個公園咧，跟住上行唔到啦。你知唔知佢有冇分人嘅？係啦，撇梁子啊嘛，係咪撇㗎嘛？好啦，咁啊，係啊，所以佢有少少彈性啊，有啲流行性咁啊。好，咁啊，最後一個啦，咁啊，剩翻一個又話我哋講咗。發覺咧通常好強，好清晰喺邊度？因為反喺3間或者4間啊，喺度起好啱啦，呢個即係深水埗啦，一鴨人街咧，你走咗去荷蘭啊？冇後果，或者冇後果，係啊，去晒荷蘭啊，係都。英國最多啊！英國咁係啊，你有香港，其實似係呢村啊，你係張姓張㗎啦，係啊，嗱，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有ESTP 啦嘅一個特性，所以咧佢哋有一個職業特色，其實佢哋如果係做營商嘅做 sales 嘅，係啊，做 sales 啊幾好㗎，係啊，幾好㗎，佢哋講啲嘢咁清晰啊嘛，又吸引啊嘛，反應又快啊嘛，你問嘢又識得答到，係咪啊？佢又記係啊，又記到啲貨品有咩，3個月就 OK 咁啊，係另外一樣好答啊！分省線多元化，分散唔同地區，以減低關稅嘅風險。而本港仍然係全球最自由嘅經濟體，加上簡單低稅制同安全穩定嘅營商環境，將繼續支持香港經濟同貿易嘅可持續發展。15運會同殘日奧會分別將會下個月9號同12月8號揭幕。行政長官李家超話：下個月初會香港、澳門、廣州同深圳舉行火炬傳遞，正係規劃活動，會展示文化同體育特色。幾多鋪我哋都飲唔到㗎啦！大紅袍啊！我幾廿年前飲過一次，飲完個肚，哇都紅肚屙啊！即刻以後都冇飲到。到最近我個女又買一包俾我。咁現時3度至到去堅尼地城總站幾多鋪都飲唔到。大紅袍。個盒。咁至於路面情況，先睇下港島收咗都有。去堅尼地係堅尼地城嘅車多，多路西天橋近住3個，之後去太九龍區渡船街天橋間4個，駿發花園車多，龍尾去街之後。眾姊妹一生一世，港台電視31 7點鐘國劇《六姊妹》。60年代中國，一個尋常家庭，一場戀愛，令6個女兒同喜同悲，同心合力活出家嘅真諦。家庭溫暖人生。7點鐘國劇《六姊妹》，星期1至5晚上7點，港台電視31。我係馬拉松運動員名將，今次全運會係自己第一次參加全國賽，好高興繼亞洲越野錦標賽之後，再次代表香港隊喺主場出擊，我一定會盡120分努力喺比賽入面突破自己。香港電台第1台星期1至5下午4點，文教組製作。動力飛石。距離全運會開幕仲有26日。由張天陽飾演嘅林朝松，軍法處偵緝隊隊長，畢業於紅埔軍校，心狠手辣，聰明狡猾，對民族復興好有期望，但喺現實你對呢個男人是否好嘅樣？突然間學，因為又你對住葉永興就學。去喂蚊啊！幾時冷？今日唔好啦，嗰啲咧，嗰啲蝙蝠啊，嗰啲蝙蝠咧搞翻嗰度啊，嚟咗嚟，拜，下得，好，下得，好。
要知咯。男人不能夠知道要知。唔知啊，一定會睇咯。我冇話不能知。當年喺我哋嘅世界裏邊咧，係一個即係去咗一個另外一個世界啦。即係電影原來會係咁啦，原來女神會係咁樣啦。入戲院睇啊？梗係唔係啦，偷偷地。指南針啊！係啊，哇！嗰陣時。大個咗而家個文化已經呢度我上次推過，今次踩上去，今次睇唔睇到咧？你估？咁點啊？咁斜。哇！我做嘢就好似我覺得自己真係激幾大個嗰下咧。哇！一路我咪話呢個位咧，車頭趌起啊！係啊，咪就係搞住咯，我未係啦，搞數咗下啦，係咯，即係我就係話唔搞數係，因為都會有啲壓力㗎嘛，因為過咗某個年紀嗰陣，係咪真係對波唔贏咧？我哋就一定唔使見啦㗎咁樣，係嘛？我想問下呢啲問題。我真心想問嘅，你即係由嗰個男孩啦，即係我就算我真係贏咗真係。係啊，就係死啦！你幾時用死啦？你用咗啲形容詞啊？唔係啊，我死啦！我應該點樣做呢件事做得好？即係哇！係啦，歐筆啊咁樣啦，歐筆都不能止，歐筆之後咧，我仲要係揾朋友喺餐廳門口咧幫手咯。哦，即係你夠錢得。係啊，好大件事啊！嗰個預算係啦。當預算唔啱嘅時候唔緊要，當你食完飯啦，諗住食完餐貴嘅飯啊，咁啊即係感恩嘅，因為都知道其實都貴在地。咁你覺得好似我知道咧，有啲可能可以進一步嘅行動啊，即係我哋嗰陣時冇咁複雜嘅，即係可能揩下電或者手就好巴閉㗎，你話好食㗎嘛？食咁多就行下街諗住死啦，有錢去睇戲，咁起碼都行街個海旁啦咁樣。點知一聽到嘅時候就見到佢爸爸，佢爸爸原來係揸架私家車出嚟散心，唔係佢爸爸隔離個爸爸角色，你有冇自己喺腦裏面預演過？有佢大個，係有佢大個嘅時候就會發生喎。我真係覺得有啲驚嘅，因為我後生有啲風流，呢個因同果咧。你放心，我唔係播兒時因兒時果。
踩到急了。呢個故事就係後尾就係而去咗就冇電車，所以我覺得呢首歌咧對我好有感觸。佢嘅先至同考生最終成績係考生要上啊！就業嘅重要資歷確證。此外，並非所有考生都會獲發證書，考生必須要喺最少一個科目考獲達標成績，先至會獲發證書。而當收到證書之後，應該核對個人資料。如果需要更正，考生需要填妥更正資料申請表格，連同證書一並交翻俾考評局。啟德體育園今晚同星期六傍晚舉行大型足球賽事，港鐵話由於預計乘客量會增加，到時會相應加強屯馬線列車服務。港鐵預計啟德站同鳳凰台站接近體育園嘅 T 出入口會比較繁忙，提醒乘客遵照現場人員指示，港鐵會配合當局嘅人群管理措施，並加派職員同埋加強廣播裝置，以協助乘客喺觀眾全馬線列車分別加2至3分鐘一班，港鐵會密切留意情況，有需要時作出相應調配。氣温顯著下降，而家氣温係31度，相對濕度72%。經濟行情報導。波路太陽斜，我太陽斜，咁到大家開心，真係好滿足。咁至於我哋參加社會福利署嘅老有所為活動計劃，預埋你嘅咧。好啊，大家互相承認，希望有啲開心啲。唔使被轉波啊！你好啊！有錢。轉波。單車嘅圍頭啊！我試過嚟嗰啲度掉頭。單車嘅圍頭啊！拱佢得㗎啦，唔使㗎啦。我試過入過去啦，跟住掉頭咯。掉頭啊，唔使，慢慢推過。
點啊？好窄啊！哎呀！好大啊！哦！K 場流行嘅年代咧，合唱歌咧係好有市場嘅。咁啊，一班朋友去唱 K 啦，咁簡直合唱歌玩下，都唔理得你咧唱得幾難聽啊！氣氛係最緊要嘅。咁哥哥張國榮嘅合唱歌咧，唔算好多㗎。好似過花黃石點啊？好多奶嘢啊！好多嘢，好多。師兄，係人㗎咯。嗰個挑姐度難度啊，爬坡咧，去到最頂係2600，我哋攞佢喺新界嘅難度係排第5個難度。你係上去啊？而家上啊！啊！唔想咁快食啊！我哋唔係，你可以呢度去玩過翻和合石，玩呢個山就和合石，去踩過啦。你上到頂啊要？我哋今日唔去攞命咩？喺度咧，啲手天有涼，好似來練氣嘅，好似來。唔係，佢依家唔係。我哋講咪而家啦，攞命咩黐線？我哋而家去嫁嘅。買支水先上去好喎。唔係上喺度，我哋過翻。你行一次啦。佢哋由當我記登記先，話俾你聽，我哋預備喺呢度上，下次。有乜驚啫？大嚿老人家都唔使驚，你屌你喺度講一路驚，搞錯啊你啊！咁啲後生你呢度離曬譜啊你真係。有個風扇出嘢後邊。咪吹住你上去啦已經，係咁吹鼓你上去吹。我今日都有風㗎，唔係都幾熱㗎，今日34度大佬。哇！有狗追你啊！喂，有狗追你後邊咧！我嚇佢啫嘛！嚇！海哥隻狗同你做老友啊！追緊你啊，海哥！追緊你啊！你打招呼啫嘛！
因保護範圍嘅可行性，公司喺行政會議前話，保護抽筋啦，抽筋啦！總之啊，開歌唔夠屁股，喺度送水鬥車啊嘛！聯絡區都得，係啊。我唔夠氣啊，我窮啫嘛！哎呀，你整多幾張嘢俾我搞掂㗎啦！我唔夠氣啊，我窮啊，知唔知啊？識死嘅啫！億6800萬，上證綜合指數報3897點，升8點；深證成分指數報13096點，跌135點。咦，我嚟過呢度喎。